be airy。都已經成80蚊港紙，同香港有得揮呢度嘅物價，係每杯咁樣40蚊。暫時淨係睇機場嘅物價係貴過去泰國嘅，依家係即係淨係買水啊、買零食啊、買嘢飲啊咁樣。到我哋嘅酒店啦！哇哈哈哈哈！超大喎個門口，有個歡迎儀式啊，有個灑水同埋有個綁手繩，代表驅除呢啲負能量。Thank you。依家落去係酒店嘅，哇！呢個淨係個門口都已經係咁樣咁有氣派。而家落去下面先至係大堂。呢間係我哋第一間嘅酒店，正啊！出到嚟就係一個巨大嘅海灘，隔離有一個泳池。我哋酒店有2個泳池，呢個係第一個。睇一次啲影影埋第2個泳池俾大家睇。呢度仲有張梳化喺度添。So chill, man。好，同大家睇下先。嗱，頭先就入咗門口，呢度就嗱，見到有個好靚嘅洗手盆啦。呢個望翻出去就係浴缸嘅位置啦，望到出面海灘，同埋呢度係淋浴嘅位置。跟住隔離呢一個位呢，就有免治嘅廁所啦，日式嗰一種。然之後呢度，哇，有個梳妝台，一個化妝間，正。哇！我哋用咗差唔多12個鐘頭時間，終於嚟到我哋第一間酒店。今日我哋6點鐘到依家已經係差唔多香港時間嘅6點鐘。我游個靚水先。極力推薦個雪糕，好味。佢係冇奶嘅呢個雪糕，但係食落去係好有奶味，好似有啲似雪米糍入面嗰個雲尼拿雪糕咁樣。
但係佢係 plant base 嘅。我覺得成餐飯最好食就係佢個雪糕。咁多位，今日係我哋喺印尼巴厘嘅 Day 2。咁呢個呢個酒店俾我感覺有啲似去翻之前沖繩嘅酒店有一間，咁就係又係對住個沙灘嘅，望出去。咁呢間個感覺都俾我覺得非常之 chill， 佢都係幾靚嘅間酒店，個大堂係好 grand， 一入到嚟係有震懾度嘅。咁但係住落呢，有 so far 覺得就還好，依邊啲隔音都比較差少少，聽到啲人嘭門啦。咁同埋就我哋廁所呢，嗱呢度就係出面呢個位就係廁所啦，呢個位係啦。咁佢有個簾嘅，咁但係個簾呢，就淨係半透明嘅，即係好尷尬就係出面咧望入去咧係望到少少半透明，咁就浸浴就比較尷尬少少啦，咁就要小心啲咯呢方面。咁我覺得呢個就係酒店要改善嘅地方。咁但係咧 so far 都 OK 嘅，咁就瞓張床我自己覺得都舒服啦。咁同埋最驚喜嘅就係咧，佢酒店係安排咗唔同嘅活動可以俾客人參與，有一啲嘅日出瑜伽啦。咁我哋尋日就游咗其中一個泳池啦，泳池都有顯示有唔同嘅一啲嘅活動嘅。健身房出面 gym room 出面咧係可以租單車嘅，咁我哋就一陣間諗住試下租單車攞嚟試下踩下啦，沿住呢個海邊。有 Sunrise Yoga， 我哋依家租單車有2個鐘免費，有 Pilates 都有。Australia kangaroo。第一日已經曬黑咗啦！呢條友。野豬啊，非洲。啊！你唔係袋鼠嚟嘅咩？非洲袋鼠。我哋嚟到呢個 Icon Bali 呢個新商場啊！司機話。又買背心啊！呢樣收穫嘅男人，有一條背心。超大個椰子，唔係講笑。哇！大過個頭，大過你個頭，大咗個雪糕。何？勁啊！我第一啊呢個。Also known as the goddess of England, her character symbolizes. Good evening, everyone. The highlights of the news this Thursday. Traffic accident. Beaver County man being held for murder. It's more labor. This is the lemon butter keeper sauce.
快啲咪。 Today is day 6 6。好，要翻香港啦。 Go back Hong Kong。 Today is day 3。今日我哋出發去個島仔私家遊。本身尋日行雷閃電幾驚會落雨啊，點知今日幾好天。我哋今日搭船啦。千辛萬苦，我哋終於嚟到呢一個嘅島啦 ，Nusa Penida 呢一個島。我哋頭先係搭比較晏嘅船，因為就我哋今日係租咗一個私人嘅租車，咁就可以揀比較晏嘅時間搭船，就搭成10:45嘅船。因為平時嗰一啲嘅跟團咧，就多數6點7點就要出發㗎啦。咁所以我哋相對咧。就今日係比較晏嘅船嘅搭，咁注意翻，如果嚟呢個島咧，所有等候嘅地方啦、搭船啦，嚟到呢度咧係冇冷氣嘅，係啦。咁我哋頭先就差啲中暑咁滯係。啊，咁嚟到呢度終於先有啲風可以吹下，即刻嗌咗個大椰青。頭先由我哋嘅餐廳啦，頭先司機哥哥揸咗應該有成1個鐘呢個陡峭嘅山路啊！呢度真係全部都係山路嚟嘅揸車，所以真係要預翻少時間課，佢可能會塞車啊，同埋唔好食太飽咯，食太飽真係會嘔出嚟。依家就行緊去第一個景點啦，終於。啱啱去晒3個地方啦，我哋好熱啊！係好辛苦。辛苦啊！似搭緊呢一個瘋狂過山車咁樣，好熱啊！呢個真係今日全日都好彩冇落雨啊！落雨咧，呢啲地方行唔到啊，車行都危險，因為佢啲路係好窄嘅，所以就都車行都幾辛苦。所以如果落雨咧，呢度就會比較跣啲咯，啲泥。好似真係行山之類咁樣今日。依家 so far 3-4個鐘都去晒主要嘅景點啦，已經。咁我哋見到有啲人都會喺呢度 stay over 1晚咁樣嘅。咁我哋就即日來回就會比較趕少少啦。咁但係就 so far 叫做都去咗幾個地方。我自己就覺得啊，嚟一次就好咯。頭先影相嗰啲位都比較太多遊客，即係佢嗰個位係真係懸崖嚟㗎，隔離就係頭先第一個景點，咁所以就真係比較危險啲咯。佢呢度冇乜欄杆，同埋就頭先第一個景點都比較多馬騮嘅，咁大家嚟到就小心俾馬騮搶袋。係啊，頭先有人俾佢搶咗個麵包，但係我哋望我嘅導遊，完全係冇理過我哋嘅導遊，望我狀態，望我狀態嘅導遊。啱啱食咗我哋嘅 welcome snack 同埋嘢飲，呢個就係我哋嘅 mini bar。出面有個泳池，不過而家有啲暗，聽日可以再講。呢間就係我哋嘅新房啦。入啲就係浴缸同埋淋浴嘅位置，呢度出面都可以望到個泳池㗎，仲有2張沙灘椅。
個犀利啊！今日游水又做 gym， 再我哋今日嘅行山之旅，辛苦啦。The first breakfast， 第二間酒店嘅第一個早餐，有超多嘢食揀啊！哇，好靚喎，拍得住出面嘅餐廳。我呢個係紅菜頭油茶，仲有個好靚嘅 matcha latte， 有埋奶泡。係，好靚。Yeah, avocado toast, beautiful。嗌咗好多朱古力嘅包，全部都係朱古力，呢個又係朱古力，嘢飲嘅朱古力。隔離呢個係我嗌咗係 hand drip 嘅 coffee。好，try 先。Hello。黑咗1度嘅男人。咗黑人啦，曬到我眼鏡印啊！尋日。So sad。朱古力，好 rich 啊，好飲啊！佢話冇加奶，冇加奶都好飲。有試下呢個杯好搞笑，都係裝咖啡。啲朱古力好味，好香啊！我呢個有啲甜甜地。我話我要偏水果少少，但我唔會好酸嘅味道。我呢個都 OK 喎。冇 dirty 啊！好 dirty 啊！咁先爽。好食啊！好食啊！到入邊有朱古力餡。有冇話死甜爛甜嗰啲味？即係你會唔好食嗰啲朱古力，你又食到係話好多大雜。佢呢個唔會。我哋嚟咗個新商場，準備去按摩啊！Let's go。我哋今日去 SPA 嘅地方。係 try 佢呢個按摩，好舒服啊！呢間按摩強烈推薦大家。我哋呢啲咧勁需要好大力嘅人咧，呢間係絕對夠力，而且好專業啊，唔係死按難按，推薦到位，而且唔貴咯。我哋按90分鐘都係300零蚊港幣，所以都幾推薦大家可以過嚟。就喺一個商場呢個 Seminyak Village 上面，頂樓咧見到有個牌，呢個位就係佢哋嗰一層。我可以過嚟呢度行街，睇下我哋頭先間 cafe 嘅5分鐘嘅車程就嚟到啦，好方便。Our second day practice. Beautiful.
間新嘅餐廳，喺度 order 咗 Capucha 巴黎牌嘅 Capucha。都係一齊飲。Burger time。巨包，一斬南螺。太大嚿啦！正啊！好好天啊！今日嚟啲沙都幾有嘅，好行，好有度假嘅 feel。20幾蚊咯，細杯。都係有啲朱古力粒粒落嚟喎。嚟到巴黎終於第一次食到其他頭。有收喎，買咗2副眼鏡啱啱。我哋喺沖湖個沙灘一路行，沿途行過嚟有勁多賣衫嘅鋪頭。正啊！我哋終於嚟到我哋嘅目的地啦！呢個 Love Anchor， 唔知係咪咁讀？就係今日最出名嘅房，幾有 feel。今日我同肥爹係分開房嘅。我覺得佢呢間鋪咧個裝修係幾靚，同埋佢有得揀精油，但係佢個按個力度對於我哋呢啲好受力嘅骨精嚟講係覺得真係唔係好夠力，喺尋日嗰間好好多咯。同埋佢個價錢都會比尋日貴50蚊，仲要係淨係按60分鐘，尋日90分鐘都平過佢，所以推薦尋日嗰間。呢間就尋日嗰間係有好多間分店，跟住我哋頭先喺附近都有見到尋日嗰間，推薦尋日嗰間。呢間就試一次好了。Chicken fur， 我呢個都係 chicken fur。想食啲熱嘢，我哋走咗嚟食蠣。依家喺頭先按摩鋪行咗7分鐘左右。我哋準備 check out 我哋第2間酒店啦，但係我哋想講呢，就係佢呢間酒店嘅硬件同埋軟件都非常之唔掂啊！首先係咧，我哋第1日咧個電筒咧係壞㗎啦，我哋發現。然之後第2日咧，我哋發現個 Netflix 又係壞㗎啦，即係落現唔到，又要揾人嚟整。跟住第3日，我哋尋晚係連個浴缸係冇熱水嘅，發現係浸下浴，突然之間發現佢係冇熱水，所以依間啲硬件措施真係唔係好掂咯。再加上就係尋晚我哋啲熱水壞咗啦，咁今朝嘅職員呢係完全唔知有呢件事嘅。當我哋同佢哋講嘅時候，咁我哋就會覺得完全係佢哋之間嘅溝通都係好有問題啦。咁所以就覺得呢間酒店一試嚟住就 OK 咯。佢嘅早餐啦，同埋佢嘅泳池個景係好 OK 之外啦，因為佢早餐食落呢都唔錯嘅味道，同埋有個蒸汽燙斗。咁可以掛衫直接咁樣燙都 OK 嘅，咁呢啲位係有讚嘅。咁但係
整體上其他方面一啲嘅配套設施或者佢哋職員嘅溝通上會覺得呢一方面就真係唔係咁良好咯。同埋佢就話有提供有地方上去嘅話啦，可以提供免費車接我哋出去。但係 so far 我哋想要車嘅時候呢，佢就話啊，我哋而家冇車啦，咁你哋要等2個鐘頭等架車喺機場翻嚟先有車啊！即係佢哋嘅硬件措施，即係車嘅數量都不足啦，可能得1架車咁樣。咁所以就呢啲方面都令我哋覺得呢間酒店係非常之一般咯，或者係好有改善嘅地方咯。所以就係啊，wherever 咁我而家就準備 check out，啱啱去咗買我哋嘅 souvenirs， 去隔離呢度隔離係有一間24小時嘅便利店嘅，咁我哋買完之後而家準備出發去機場啦。